人生冇發燒，你睇，係咪㗎？你睇，係喎，係個屁。嚇？係冇發燒，係冇發燒。你啱啱阿家姐同你玩得好唔好啊？媽媽瞓咗覺嗰陣時。好，我係家姐，我陪家姐，跟住做作業，我就出去，佢叫我就出去。哦，佢點樣叫你出去㗎？我要做作業吧。哦，佢惡唔惡啊？佢叫你出去嗰陣時。唔惡。唔惡啊？佢對你好好啊！而家。係。嗯。成頁車釐子俾家姐。係咩咁犀利嘅？係。嗯。不過佢有時候好惡。哦。點樣惡㗎？就係打我又蝦我。哦。哦，即係一啖砂糖一啖屎係咪啊？係。幾時俾砂糖你食？幾時俾屎你食啊？上次。上次俾屎你食啊？真係食咗我。死咯！